倉60，而家真係喺日本啊，去役喺日本啊，個馬主幾好啊！喺日本咧揾人睇住佢嘅，仲要日日咧俾佢食好嘢。退休咗幾年咧，今日啊風和日麗，咁咧就而家就未正式開場嘅。咁啊呢度係馬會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個馬會嗰度諗住玩下，咁陸續啲馬友咧就開始進場啦。今日嘅人都唔算多㗎啦。呢度就個跑道幾靚。請訂閱日奇哥，點讚分享及俾個 like，多謝各位。